住眼前有呢位嘅嘉賓喺度，當然啦，要同佢講定準備定聲咧，就係聖誕快樂，伍宇彤牙醫，牙醫你好啊！大家好啊 ，Merry Christmas！係啊，準備同埋呢輪應該都係大家會食好多嘢啦，跟住我上網咧，喂，我即係題外話講下，我成日題外話噶啦，係傾下偈先，因為最近咧，原來喺社交平台咧有一篇報道啦，就係話咧喺社交平台嗰度咧 T 字頭嗰個啦，就原來好多人去講呢個即係刷牙。佢係用啲牙膏咁樣，可能其實咧我翻到最後咧，我懷疑佢係一個廣告嚟嘅，嗰、個KOL 我應該幫佢，但係就哇喺好乾淨啊，跟住咩鎖住啲即係鎖住你啲白色啊，唔會俾啲，因為佢係講緊可能香港人好中意飲咖啡啊，同埋喺應酬上面有好多紅酒啊，即係又驚染嗰啲牙嘅顏色咁樣，即係跟住就話開勤力啲刷牙咁樣。OK，咁我就係即係當我睇完之後，我估你應該 sell 緊呢個牌子嘅3款嘅牙膏㗎啦。俾條片嚟睇下嘅，講下啫，你繼續啦。片我就冇啦，係不過佢咧我就 cap 低咗咧佢嗰啲牙膏嗰個成分嘅相，我好有心㗎個人，不過唔知 cap 咗喺邊啫而家，係啦。你記唔記得？唔記得。咁但係咧，喂，我想講下，其實我哋係咪即係會擔嗰個牙齒，譬如飲完紅酒會變咗色啊？我哋係咪即係會擔心呢樣嘢嘅咧？咁呢個你問得出呢個問題，即係代表其實你自己冇試過我冇啲牙齒因為飲得多茶啊、咖啡啊、紅酒啊呢啲上積啦。因為其實我哋每日都睇好多病人嘅，咁好經常性，譬如有病人嚟到做檢查，佢哋都會好 concern 啲牙好黃啦，或者好多黑色一點點嗰啲漬。係。咁其實大部分嘅情況下，除非嗰隻牙齒佢係天生可能好細個生出嚟嗰陣時，可能嗰隻牙已經係有一啲顏色，可能譬如細個嗰陣時食咗啲四環素，搞到啲牙齒偏灰，咁嗰啲好多人知道啦。而其實大部分嘅呢啲情況呢，就都係因為日常生活食嘢入邊嘅一啲色素，譬如茶、咖啡、紅酒，或者有一啲呢，我自己有啲病人佢係好中意食中藥。都會搞到成排牙黑晒，所以就特登過嚟做啲洗牙、美白嗰啲咯。但係嗰啲係咪叫做長時間？可能我一日飲2-3杯咖啡，或者我成日飲紅酒，佢啲漬先會黐著喺我嘅口裏邊啊？理論上其實係咁樣嘅，但係亦都有一小部分嘅病人，佢嗰個牙齒嗰個質地相對嚟講比較容易吸漬。咁嗰啲可能洗完牙，有啲我見過最誇張係洗完牙可能1個星期到，其實排牙已經即刻黑翻晒。黑翻晒啊！即係好多嗰啲黑色一點點嘅漬黐翻晒上去。咁佢自己都衰嘅，佢都話佢洗完牙，咁佢真係慣咗做嘢，要成日飲咖啡。係咯。咁佢冇就啊嘛。咁但係佢都唔 expect 快到咁樣，就又上翻色嘅。係。唔係，因為我喺度諗緊話，其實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我避唔開嘅可能，即係我有冇方法就嗱，我真係好中意嗱，其實我今日而家第2杯咖啡啦。咁我就諗緊，如果我真係好中意飲咖啡嘅朋友仔，咁如果佢可唔可以飲完杯咖啡之後，我當即刻刷牙，可唔可以叫做洗走咗啲即我排牙冇咁快變咗某一啲顏色咧？通常嚟講，我哋會比較 recommend 其實就由根本入手，譬如盡量避免牙齒同佢接觸。譬如你好中意飲咖啡，咁可唔可以用吸管啊？你會唔會用吸？我飲熱咖啡啊！我飲凍嘅，所以我都係用吸管嘅。凍對身體唔好啊！咁呢個你應該要請個中醫同你傾啦。係啊，即係總之唔好接觸到啲牙齒，盡量減少佢接觸嘅時間。譬如如果大家有飲紅酒嘅，飲咗紅酒你唔好喺個口度啷，係咁喺度啷，係咁喺度喺個杯度啷，或者個時間盡量縮短啲，等個牙齒同嗰一啲色素接觸嘅時間短啲。咁一般嚟講都可以減慢佢上色嘅速度嘅。除咗呢一樣嘢，飲完之後，我成日同病人講，用一啲清水過一過，咁其實好多時都會有一個幫助喺度嘅。如果真係唔得嘅，咁可能就要真係洗牙啊，做一啲美白啊，可能你頭先提到嘅嗰啲用一啲美白嘅牙膏啊，咁就
令到個牙齒 keep 翻係一個相對靚啲嘅狀態咯。係嗱，我就而家唔俾大家睇下咩嘅牌子，係咪即係密度？唔係因為佢有3好多字款㗎嗱，佢有3款嘅牙膏嘅，係啦，咁有啲咩防蛀啊，一啲唔知咩嗰啲咩顏色，但係個 ingredients 啊，全成分啊，其實係咪同平時嗰啲都成日不太大分別嘅咧？其實或者佢有啲乜嘢嘅成分係令到原來佢係咪即係叫做鎖到我嘅白嘅牙齒嘅白啊？我係有層膜啊，定係點樣嘅咧？其實我就你冇老花㗎嘛？冇老花，但係都有啲蒙，因為真係好多字，係真係好多字啊！咁張三牌擺埋一齊，係啱啱講開就講啫嘛，你知㗎啦，係咯，考慮唔到。最主要其實我就咁望牙膏入邊佢呢幾隻啦，其實大致嗰個成分都係有我哋之前提過嘅一啲氟素啦。咁亦都有一啲防蛀牙嘅一啲藥喺入邊啦，咁佢入邊其實最主要一個成分，其實係一啲我哋之前提過嘅一啲粒粒，一啲粒粒，咁嗰啲牙膏藍色嗰啲粒粒，其實佢呢幾種入邊，其實佢呢度寫第2個呢個 H 字頭嗰個，其實就係一啲粒粒。咁大家唔知有冇試過，就係用一啲牙膏嗰陣時，當你擠出嚟，佢個牙膏係入邊有一啲粒粒嘅成分喺入邊嘅，咁佢其實係依靠呢一啲粒粒咧，就去將個牙齒表面嗰啲可能積咗入去嘅色素磨咗佢。之前大家唔知有冇記得啦，我哋提過用呢啲粒粒其實去刷咧，佢會磨叫做磨薄噶嘛，冇錯。所以我就係話其實我屋企都有嘅，但我用完之後就決定唔再買噶啦。因為我唔想磨薄咗支啲牙啊，因為呢個唔係當然唔係話即時性啦，但係一個長年累月之後，如果你長時間都係用嘅時候，真係會磨薄咗，我哋會唔知噶嘛。冇錯，咁所以如果你話呢幾隻牙膏，其實我相信佢最主要幫大家啲牙齒美白嘅方法，應該就係靠呢一樣嘢。而其他佢入邊嘅化學物質，我暫時望啦，都冇見到一啲特別可以美白嘅成分嘅，所以我相信就係嚟自呢一樣嘢咯，即係物理性去幫你美白，磨走佢。係，同埋咧，即係因為我冇 show 個牌子啊嘛，我想講呢3款嘅佢牙膏啦，佢都係嚟自同一個牌子嘅一系列嘅，其實佢都差唔多啫喎。我想講佢啲成分，佢係嗰個中文名。係有啲唔同啫，係咪啊？都係咁噶啦，其實都係改少少嘢，咁就又推個新產品出嚟。係啦，所以我就係話，其實我哋揀牙膏嘅時候，最緊要都真係個氟素嘅啫。最主要其實因為喺香港基本上你揾到或者買到大部分嘅牙膏，其實都應該係有呢個成分嘅。係。咁所以如果大家揀牙膏嗰陣時，其實就唔需要特別擔心咯。係，但係喺呢個話，我想問埋咧，如果譬如因為都真係大時大節啦，嚟緊大家會食嘢又好啊，好多唔同嘅飲嘅場合啦，咁啊，其實如果真係有冇啲咩嘅特別食物或者飲品係真係會容易令到我哋牙齒可能個質地嘅顏色唔同啊，或者係啲唔同要留意嘅地方嘅？通常呢啲話就會問營養師嘅，但我覺得牙齒有陣時同埋有陣時會攝咗啲嗰啲肉喺嗰啲牙罅度咯。唔好意思，你奇學題外話嚟嘅。係你。哇！你啲問題真係越嚟越跳脫喎。梗係啦，係啊。如果你話嚟緊大時大節，真係好 concern 食嘢啊，或者一啲飲嘢可能會影響到個牙齒。其實我哋最主要都係針對幾樣嘢講嘅啫。首先就係一啲酸性比較重嘅嘢啦，因為酸性比較重嘅嘢，譬如一啲碳酸類嘅飲品啦，咁嗰啲其實你長時間咁樣去飲，好多時其實佢都係會腐蝕到我哋嘅牙齒嘅琺瑯質。其實大家唔好以為淨係可能某一類型嘅一啲 soft drinks 喎，其實一啲碳酸水佢一樣個酸性其實係好重嘅。可唔可以舉手問啊？碳酸水即係蘇打水啊？蘇打水係其中一種，冇錯。但係蘇打水我唔揀檸味咧，因為我好中意飲蘇打水嘅，我唔揀青檸味咪得咯。咁唔係，原來如果我唔揀青檸味，自己激親佢，真係有啲煩，我覺得你。碳酸水本身其實佢已經係有少少大酸性㗎啦。哦，因為我飲嘅時候佢嗰個我就係中意佢嗰種氣，同埋我中意個青檸味，所以我咪揀青檸味嘅蘇打水咯。然後你而家話俾我聽，有機會佢長時間喺飲嘅時候都會有機會破壞啲牙齒。絕對係。咁但係當然你唔係話飲一兩啖就會啦。咁但係係一啲長年累月㗎啦。咁至於你話一啲色素
啊嗰啲嘢，咁其實頭先我哋都提過一啲茶啊、咖啡啊、紅酒啊呢啲，其實飲咗都一樣會影響到個牙齒嘅外觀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最主要 concern 嘅係呢兩個，但係我呢度想特別提一提，可能嚟緊。因為都 Christmas 啦，可能好多人，我自己都係約咗啲朋友去食自助餐。食嘢嗰陣時特別需要留心一啲硬身嘅嘢，尤其一啲軟殼類嘅嘢。譬如一啲蟹鉗啊、蟹殼啊嗰啲，記得唔好用個牙去咬啦。如果唔係好多呢啲咬完蟹鉗啊、蟹殼嚟揾我哋嘅病人。佢哋嚟到就係隻牙爆咗或者崩咗，咁所以呢幾個反而會係我哋特別 concern 嘅嘢咯。OK， 咁所以咧大時大節，大家食嘢飲嘢係開心嘅，但係都小心自己棚牙，都希望即係保持到我最近睇咗啊，可以將你棚牙保持到100歲啊，係咪好勁咧？就咁話，希望可以做到啊！今日唔該晒伍牙醫，下次見，拜拜。拜拜。